Jaden 天氣冒險記，早晨，今日係新嘅一天。今日天氣點啊？一齊同 Jaden 睇下。哇，今日好好天啊！太陽好曬，天空好藍，仲有白白嘅雲。今日天氣咁好，係時候出去玩下，但係好曬，記住戴帽同搽太陽油。望下個天，開始陰天同大風。咦？點解天氣會變？開始陰天同大風，好似就嚟會落雨。Jaden 遞高隻手感受下啲風，天氣開始轉涼，可能就嚟落雨。Jaden 快啲去攞遮。跳水凼好好玩，但係要小心唔好整濕身。哇！停咗雨，睇下有彩虹啊！你見到幾多隻顏色啊？一齊數下：紅、橙、黃、綠、青、藍、紫。咁多顏色係唔係好靚啊？天氣成日都會變，晴天、陰天、雨天，仲有彩虹。你鍾意咩天氣啊？而家開始天黑，月亮好光，星星好閃，係時候瞓覺。早唞，發個好夢。記得 share、like 同 subscribe。Remember to share, like and subscribe. See you next time.